其實當你聽到媽媽即係實事求是又好啦，表達翻出嚟，或者你眼中係抱怨啦，咁你個心情係點㗎？我個心情係點？係啦，我就係唔明點解咁都要喺度諗咯。因為係一個點嘅心情嚟嘅。心情，我會無奈、唔開心、憤怒，同埋就係不知所措咯。即係有個人係咁喺度鬧，但係真係唔關我事，大佬 send 俾佢。同埋就係我認為我阿媽有時真係諗太多咯。點解無啦啦諗住我會識去？就算我係喺上面落嚟，我都唔會喺度度下啊，到底 A2 出口近呢度多啲啊，定 B2 出口近呢度多啲咧？喂，定還是 A3 出口近呢度多啲咧？定還是 A4 出口唔使過馬路咧？喂，大佬啊，而家都係要去目的地啫。我以為你嚟過，梗係正話出過去嘅，所以我先問你。我已經好早問咗呢句啦。你睇到嗰個羣組都見到啦。所以我就係將個 Google 資料 send 俾佢啫嘛。你一路冇答我，收尾我咪嚟到之後見到乜嘢啊，都係問清楚喎，或者你已經去咗目的地。嗱，所以佢理論上佢喺 Google 度如果問喂 Teddy 細佬，你係咪已經到咗啦？我應該要去邊度啊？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最近嘅出口喺邊度啊？咁樣嘅話，我就知道其實佢想諗啲咩咯。佢只係問一句。Teddy 講到佢有呢啲嘅情緒，你有冇預計到佢會有咁樣嘅諗法㗎？其實冇啊，我諗住通常話Google 咩嘢最多一齊鬧 Google 咯，唔知佢會咁咯。即係你冇諗到佢會當咗係自己嘅責任。係咯，即係有少少覺得好似你唔係話緊 Google，你話緊我喎。我話 Google 嗰時，你應該話係啦，Google 會咁㗎，啲嘢都唔清唔楚，我都話咗咯，我都有上 Google 啊，佢都知啊。我話我上 Google 啊，Google 就係話荔枝角站行幾分鐘，咁荔枝角站咁多出口，我點知邊個出口啫？行幾分鐘啫？咁如果假如我即係調轉我角色，佢講呢句，我咧就即刻反應，係啦 ，Google 有冇搞錯啊？究竟係咪 update 㗎咁咯？我會好自然咁咯，即係大家觀點與角度問題咯。呢個咧係關於共情能力，因為咧我從來冇呢一樣嘢。即係如果之後你都 feel 到，就係我從來都即係認真嘅。呢排我再做好多唔同嘅對人嘅生意啦，我創造出嚟嘅共情説話咧係我思考好耐，我先至咧我阿媽講嘅呢句説話，我應該諗100個答案都唔會諗到。咁你啱啱